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周太小菜分享嘅時間。今日咧會分享俾大家嘅咧就係一個叫做話梅豬手，因為咧嚟緊咧就天氣都開始會熱噶啦，咁所以咧都想整啲酸酸甜甜嘅餸啊，開胃嘅餸啊咁樣啦。咁就所以今日分享之前分享咗個酸梅鵝啦、鴨啦，咁今次咧就介紹呢個話梅豬手，咁同大家介紹下有啲咩配料先。我而家已經開熱緊嘅喎，最重要梗係我哋嘅主角豬手啦。咁買一隻咧其實40蚊到嘅啫，係街市，咁就好長嘅。咁下邊嗰橛咧，我就愛咗嚟煲湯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淨係中意前面嗰啲，就唔中意食咁多肉嘅。咁呢個咧就悉隨尊便啦。咁改明話梅豬手，梗會有話梅啦。今日咧我就有兩種，我有啲大有啲細嘅，所以咧我今日咧就用咗大概7粒、8粒、10粒都冇所謂嘅。我就預先咧就揾暖水浸開咗佢噶啦。咁跟住咧最重要咧就一定係有啲料頭。咁有啲料頭咧就有乾葱啦、蒜頭啦同埋薑。咁啲薑咧炆到酸酸甜甜咧又係好好食嘅。咁我就切佢厚厚地，然後跟住咧就拍散佢。咁佢個索味咧就會更加好味啦。咁炆豬手就少不了冰糖同埋或者呢啲片糖啦。我就用個增城蔗糖，因為今日咧我就想去香啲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加咗少少柱侯醬同埋南乳醬溝埋嘅，咁就變咗醬香啲。嗱，個鑊而家已經熱啦，咁我而家咧就開始爆啲料頭先，爆啲料頭咧就等佢香啲，然後跟住再爆埋豬手啊咁樣。其實咧呢啲炆餸其實好簡單，同你做鴨嘅上次酸梅鴨嗰啲咧個分別唔係好大嘅。一理通百理明嘅，有時有啲嘢就係好啦，呢度咁樣啦。咁我哋咧係少不免咧要準備啲滾水嘅，咁我而家斟定啲滾水先。好啦，咁啊爆咗啲料頭，爆香咗佢，咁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再落埋我哋嘅豬手落去。嗱，煎到佢焦焦香香咁樣。你可以煎下啲皮先啦。咁因為我哋要準備啲熱水，因為炆嘢咧就早用熱水，就唔好用凍水。咁咧佢炆嘅過程會好啲。同埋今次咧陣間咧我會轉落個鐵柱煲度炆嘅。咁咧因為鐵柱煲嗰度咧就會鎖火啲啦，鎖住啲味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爆緊嘅同時咧，就準備落啲醬落去爆香佢。煎到有少少呢啲咧起焦焦地咁樣，啲豬手翻嚟咧，當然啦要出水啦，凍水咁樣去出飛一飛水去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再嚟咧，就落埋啲醬落去先。嗱，我就中意佢有少少醬香，所以我就落醬。其實你唔落醬都得嘅，你做咁炆都可以嘅。嗱，炒到佢咧，每一隻豬手咧，佢都染到啲醬香味喺度啦。咁就可以再爆多佢一陣啦。好啦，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落我哋嘅話梅水。好香啊！而家已經聞到。嗱，而家呢個時間你睇到咧係唔係幾嚿水嘅喎？唔係幾嚿水嘅時間咧，所以頭先我就話要準備啲熱水就係咁解啦。即係如果凍水咧，我哋要由頭再煲翻滾佢，咁咧就可能咧就會啲豬手冇炆得咁靚。嗱，我哋而家咧見到嘛？再準備多少少熱水。嗱，其實咧我呢度咧個片糖，因為話梅咧雖然話佢鹹鹹酸酸，但其實咧都幾甜嘅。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唔會落咁多，我會落呢度係大概1/4條到啦。咁啊擠咗落去先。
咁而家就開始一路咁樣炆住佢啦。有啲黃梅水唔好嘥。好啦，炆緊佢嘅時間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嗱，頭先我哋全部都滾水嚟噶嘛，咁我哋咧就要調少少味。咁我哋調少少味嘅過程當中咧，係調啲乜嘢落去咧？我哋當然，我頭先咧都準備咗，因為其實想要酸甜啲嘅，所以咧就落啲冰梅醬落去。我落大概咁樣1湯匙到。咁落咗去之後咧，我哋撩勻咗佢啦，撩勻咗佢啦。咁然後咧就可以咧，啲話梅咧頭先因為都浸咗一段時間啦，而家擺咗落去炆啦。咁而家咧就少少試一試味先。嗱，佢而家咧就有酸味咧就唔係好夠嘅，咁所以咧我咧就自己因為食大閘蟹嗰時就剩低咗一啲蟹醋。咁醋咧對於炆豬手嚟講咧係會令到個豬手更加軟腍、更加好味嘅。咁我而家咁樣炆住佢先，然後咧就調味啦。嗱，我會俾啲頭抽落去啦，然後咧就再有少少鹽嘅，好少，因為炆餸咧，我哋就唔好咁快擺到個味咁濃，因為咧炆餸咧有機會咧佢係會越炆越濃味，越炆越濃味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唔會一次過將佢炆到咁勁嘅，即係落味落得咁勁。咁而家嗱，我哋頭先落咗啲豉油啦，咁其實你可以落啲老抽嘅，你想去深色啲、靚啲咧，你可以落啲老抽。我就落咗少少嗰個蟹醋啦。嗱，而家再自己可以試一試味。哇，正！但係咧，我覺得應該加埋呢1/4嘅片糖落去，即係總共落咗半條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開始咧就將佢較慢火嚟炆。咁而家咧，我會將佢轉落個煲嗰度嚟炆嘅。咁我而家就轉完個煲，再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而家翻嚟啦。嗱，我轉咗落一個鐵鑄煲，就啱啱好細細煲一煲。咁而且咧，我頭先就再加多少少水落去，咁咧就做到咧，而家咧就啱啱好冚過少少面。因為炆嘢一定會走少少水，咁但係鐵鑄煲咧，佢就都有個鎖水嘅功能喺度，咁所以咧，咁我哋就唔需要話加得太多水，咁同埋我哋始終有糖嘅關係啊，咁所以咧一陣間咧佢係會結少少，但係你要 keep 住睇火啊吓，因為有糖，所以咧佢好容易咧就會係黐底，咁你小心啲啦。咁所以而家咧嗱。因為我呢個係細煲，最細嗰個鐵鑄煲，咁我個火就比較大，咁所以咧我會將佢閂到最慢，閂到最慢之後咧，我就冚住佢，閂到佢最慢嚟炆，最細嗰檔火嘅開大少少，咁我嚟炆，咁咧就炆佢大概45分鐘到，咁就應該完成噶啦。咁一陣間炆好再俾大家睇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嗱又翻嚟啦。咁咧呢度咧我就啱啱就用呢個爐嘅最細火啦，就炆咗佢啱啱好45分鐘。咁所以咧就打開嚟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而家啲薑咧一陣又係啦，我係好中意食薑嘅，所以個人係燥火，食得薑多。嗱，啲話梅咧就淋晒出晒味噶啦。咁咧嗱，而家你可以睇到嗰個豬手咧。佢仲係 QQ 彈彈嘅，咁睇下你自己個人咧係中意食啲乜嘢嘅質地。我咧就中意食呢啲咁咧爽爽地口嘅，咁啊食呢啲筋啊皮啊嗰啲咁樣。但係如果你想再腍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再炆到去20分鐘到嚇。咁同埋嚟講咧，嗱而家咧我一陣間咧會大滾翻去之後咧，因為鐵鑄鍋咧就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會好似
燜嗰啲燜燒煲咁樣啊，咁咧就會燜熟，即係會熬去腍啲嘅。咁嗱，你睇下而家呢個都已經好靚，好 Q 彈嘅，我哋所講嘅好 Q 彈。咁而家咧，我咧就已經呢個餸煮好噶啦。對於我嚟講，因為我自己中意比較食啲爽口啲嘅。咁如果你中意食腍啲，好似啲薑醋嗰啲咁咧，你可以燜耐啲。咁你燜耐啲之餘咧，你可以咧再用翻。如果你用呢啲咁嘅鐵鑄煲咧，佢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傳氣啊。咁你燜完開大火燜完之後咧，佢焗住個氣喺裏邊咧，佢可以再腍啲嘅，再軟滑啲嘅。咁呢個咧就燜嗰個時間咧，其實就好睇你自己中意嗰個狀態係點樣噶啦。咁好啦，嗱，今日呢個餸咧就嚟到呢度。就已經係煮完嘅啦，俾大家望下，係嘛？嗱，你睇到頭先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呢個用鐵鑄煲咧，佢呢啲就話呢啲咧就有啲鎖水功能啊。所以頭先咧我嘅水咧係俾到嚟呢一度嘅，但係而家煲咗佢45分鐘咧，佢仲有咁多水喺度，佢係唔會點樣燒水嘅。咁至於調味方面咧，其實而家咧你可以咧就再試多次味，睇下爭啲乜嘢。你嫌佢唔夠甜，酸得滯，你頭先擺多咗嘅，你而家可以加糖。如果你嫌佢唔夠酸嘅，你而家可以加啲黑醋落去，咁佢呢個野味程度咧就更加高嘅。嗱，我哋試一試先。嗱，今次因為我用咗啲少少個柱侯醬同埋南乳醬，好少嘅啫，炒咗個豬手啊，咁所以有個醬香味喺度，再加酸酸甜甜，咁我自己咧就覺得個味係好啱嘅啦，同埋我落咗好少嘅鹽嘅啫。同埋1 round 嘅豉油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呢個餸咧就叫煮完噶啦。咁而家我就會再開大火滾一滾佢之後，我就焗一焗佢。因為咧阿老闆未翻嚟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冇咁快開飯。咁而家我滾翻去之後咧，我就會而家我就會大滾佢。大滾嘅意思嗱，好似而家咁大滾佢，但係佢又呢煲有個好處就唔會滾出嚟咯。咁然後咧我就閂咗火。喺佢焗住陣氣喺裏邊咧，就叫做悶燒佢咧，就聽佢個豬手咧就會更加腍滑啲啦。咁好啦，今日介紹到呢度，咁希望大家就按下訂閱啦，分享俾你嘅朋友啦，咁同埋按下讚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話梅豬手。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